今日操背先，然之後會諗一個二頭嘅動作喐一喐下去咯。咁之前有觀眾同我講過話，想我操腳嘅，係我安排緊嘅，係俾少少時間我，未來呢幾集應該會出到嘅。咁但係今日就操咗背先，咁啊陣間有啲問題可以一路操一路解答下咯，好唔好？Wide glute tip up 喎，咁其實咧最主要點解想用佢做開頭咧？咁係針對住我自己啲弱項嘅。咁我想我背咧個 rumble 嗰啲位置咧厚翻少少，咁所以咧就將佢擺喺第一個動作。咁但係你見我咧都唔會，就算第一個 warm up set 咧都唔會點樣去做到 failure。咁所以係頭幾組其實都叫 warm up set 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之前有觀眾係可以睇過我有啲片咧，其實都知道我啲 training 嘅嗰啲方法咧係比較低 volume 咁樣去做嘅。咁呢度咧，你見到佢有兩個 handle 嘅，咁其實最主要咧呢一個 handle 咧就 hit 落去會係棍 lat 嘅位置咧，同埋後膊嘅位置咯。咁但係咧，我想 hit 嘅係上背呢啲位置嘅時候，咁變咗咧，我哋就要揸翻闊手咯。咁嚟緊下一組咧就 back off 噶啦，最後一組嚟噶啦，喺呢一個動作上面。咁啊，會 drop 少少重量嘅，咁啊希望可以做多少少下數。我哋大概會 drop 我哋嘅 top set 嘅重量嘅20%左右啊，即係話啱啱嘅重量嘅80% 度咯。我嘅朋友佢就好 supportive 嘅，咁特別係玩健美嘅時候咧，另一半係嘅支持好緊要咯。因為有陣時未必大家嗰個做嘅職業啦，或者嗰樣嘢係相同，但係體諒同埋尊重，仲有對於我哋玩 bodybuilding 嚟講係好緊要。不過而家呢個咧就第二個動作，咁我哋就做 lat roll 嘅。咁我哋做 lat roll 咧就唔會揸上面個 handle 啊，太高啦呢啲，我會揸翻下低嘅。咁盡量咧呢一個位咧去俾自己做一個 close grip 咁嘅形式，可以咧類似做到一個 big bar 嘅效果出嚟。咁我哋做嘅時候咧，其實都想像住咧，我哋咧後面呢個位置咧係好似扭鎖匙向下扭實去嘅嗰種感覺咁樣，好似扭緊毛巾咁樣嘅。咁都盡量咧俾自己個上臂嘅位置咧去貼近自己嘅軀幹。咁我哋 warm set 咧唔會做到 failure，千祈唔好做到 failure。OK，有好多人都係做到 failure，做10幾廿下咁樣咧，其實都已經唔係 warm set 嚟噶 ，working set 嚟噶已經係喺度嘥力啦，其實 stimulus 唔到啊呢啲，全部中 volume。5下就咁而家呢組咧都係 warm set 嚟嘅，咁其實最主要係要試一試咧 top set 嘅嗰個重量，warm set 咧去刺一刺激個 CNS，話俾個腦子咧準備要承受一個大重量咁樣啦，喺我哋嘅 top set。但係一樣都係唔做到 failure 嘅，試大概1至2下嘅咋就夠啦。OK。朝頭早我哋已經做咗轉 cardio 咧，其實都啲肝糖、啲肌糖啊嗰啲，其實都消耗咗唔少。咁所以我哋個 cardio 啦，同埋個操嘢嘅嗰個時間間距咧，都唔可以話太過近，起碼都要
大概5至6個鐘咧，去俾你個早餐啦，meal one meal two 咧，去啲糖分咧入翻身體，先至可以再操嘢。如果唔係咧，你會發現嗰啲你個操嘢嘅 performance 咧係會大 drop 嘅。咁其實冇意思啊！我哋喺修身階段咧，特別要留意嘅係乜嘢咧？我哋特別要留意嘅係我哋個訓練強度。如果你有一刻，特別係喺而家，你唔係話備賽一個好 deplete 嘅最後階段嘅時候咧，你發現嗰個訓練強度已經大 drop 緊嘅話，drop 咗可能已經 drop 咗2成嘅話，其實咁你要留意翻你嘅頭先我所講嘅嗰啲體力管理課表。嗱，好似我一開始我話齋啦，咁其實男仔同女仔嗰個本身個 structure 好唔同啦，其實需要嘅嘢好唔同啦。即係我哋男仔好多時話要做 push pull leg 嘅時候，女仔係咪真係需要 push pull leg 咧？因為女仔咧，佢哋冇男仔嘅嗰種爆發力，所以如果你女仔可能如果用我哋呢一啲嘅方法咧，做2組或者做1組嘅話咧，佢哋可能唔夠，咁可能女仔嘅 training volume 可能要大翻少少，佢哋嘅組數可能會多翻啲咯。呢一個重量係我嘅 PR，我咪之前應該都冇乜點樣做呢個重量，咁所以有啲人話off season on season 嘅強度唔能夠提升到咧，其實唔一定嘅。最主要係點樣去管理你自己個體力咯，同埋你係咪休息瞓覺上面係做得好。頭先我做啦，個內心咧好多鬥爭。我開始嘅時候咧，我攞個 weight 落嚟，我同自己講10下 OK。咁點知咧，做下望住自己啊，我哋就做下多啲，可唔可以做多啲咧？可唔可以做多啲咧？係咪真係唔得咧？係咪真係最後一下咧？因為好多時我哋特別呢啲嘅 program 咧，我哋個 working set 同 bad set 好少啊，所以咧冇咗就冇咗，都好珍惜每一下，有幾多就做幾多，唔好諗住話等下組先至去盡啲啊，要早 working set top set 都要去盡，就係咁。呢個就係我哋比賽，我哋 bodybuilder 嘅心態。哇！陣間啦，轉頭咧擺嘅動作次序咧，都會比較影響緊我哋想 target 嘅嗰啲嘅位置個 priorities。係咁，所以陣你都要睇一睇我咧，就會係最主要係 target 就係個 lower leg 噶啦。而家我哋就做一個 wide grip 嘅 lat pull down。咁呢一個亦都係個 lat 嘅其中一個嘅 movement 啦，一個 function 嚟嘅。咁就做埋呢一個嘅 lat 嘅動作，我哋就會轉做後膊。女仔減肥應該食少啲嘅。女仔減肥食唔食啲？都唔好講話男仔，都唔關男仔女唔女仔事啊。我諗應該咁樣講，食少啲嘢睇下食少到咩地步咯。食少嘢就正常嘅，但係如果都要睇嗰樣嘢合唔合理咯。即係我當你一日3餐，你全部餐都係食沙律嘅話，你同我講，你話咁樣係減肥係減到肥嘅，但係連埋啲肌肉都一齊減埋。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如果你係一個有做 gym 嘅人，3餐淨係食沙律冇碳水嘅話咧，
其實你都喺做 gym 嘅時候 performance 唔到嘅，係因為我哋嘅肌肉特別係喺 weight training 動用嘅能量系統咧，係需要糖分嘅。咁你身體喺個咁缺少糖分嘅狀態底下，試問又點會有任何嘅 performance 出到嚟咧？係啊，所以我哋嘅增肌或者 maintain muscle 唔係淨係蛋白質咁簡單啊，仲有 carbs 咯。咁所以carbs 是個好東西，唔好立亂咁戒。你可以少啲，但係唔係零，就係咁啊。乜乜嘢啊啊？Real road 後膊嘅，咁你見到我咧，成個 movement 咧係唔會俾個 scapular 參與咁多，淨係個 elbow drive 嘅啫。首先咧，你選擇呢條路嘅時候咧，誒、有一樣嘢好緊要，係你本身咧，你要享受做 gym，你要享受好似我哋呢一種嘅 hardcore 嘅 training，唔係普通咁過嚟，即係業餘愛好者咁樣，中意喐下嗰啲嗰邊啊喐下啦，呢啲又呢啲喐下咁樣，即係真係好享受嗰種嘅fatigue 嗰樣嘢咧，你先至好 step 進面咗呢一個嘅 circle，因為我覺得特別係喺我哋喺 cutting 嘅時候，當然啦，off season 大家都可以好舒服咁樣去 training 啦，或者你因為你能量好夠啊嘛，你可能你 lift 到嗰個重量，你會覺得有成功感。但係當我哋去到 on season 嘅時候咧，去到一個 calorie deficit 得好勁啦，deplete 得比較耐啦嘅時候咧，開始你個身體係會攰啊，身體嘅能量咧亦都未必好夠嘅時候咧，而你喺呢個時候咧，可能你未必能夠每次都能夠可以maintain到好似之前嘅強度，莫講話可以超越之前嘅重量先啦。你所有嘢都係要靠意志嘅，即係呢一啲嘅成功感咧，可能去到嗰陣時，你會覺得變成一種失落感啊。咁所以我好建議嘅就係，雖然而家健美比賽係普及咗好多，平台多咗好多，咁但係咧好多嘅人想嘗試係好事，但係你都要知道你自己個心理狀態。我亦都會即係話定俾你知，你需要面對嘅嘢，因為過程中你會有好多嘅心魔喺度嘅，喺不論你自己訓練啦，你瞓覺之前能唔能夠做好嘅休息啦，或者可能你面對住好多美食嘅誘惑啦，你能唔能夠本身喺你 off season 嘅時候，你已經將你嘅 diet 好融合喺你嘅日常生活入面啦。如果你本身你各樣頭先我做嘅講嘅呢三樣嘢，你都能夠本身就已經可以做得好，而你係覺得冇牽強，唔會覺得辛苦嘅 follow 得，我覺得你係可以嘗試你嘅人生第一次健美比賽。如果否則唔係嘅話，我覺得可以俾少少時間沉澱一下，諗一諗下，或者俾啲時間俾自己去適應呢一個生活先。咁呢個咧就最後一個動作 bicep curl 啦。咁啊，最主要練緊我哋嘅長頭，所以見我咧咁樣 set up 嘅。你見我咧係會將個上臂呢啲位置咧係由得佢拉後嘅。咁啊，啱啱 warm up set 完啦，咁啊，我覺得可以加。
你覺得？我覺得係會唔會太輕鬆啊？我覺得頭先做得做得到啊嘛。啱啱冇話聲，好似太輕鬆，俾點強度。咩攞人哋個電話？Oh, hi, about mine. Where's mine? Oh, okay, okay, okay. Number one. Go on. Well,我成日咧操嘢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句嘢成日提示自己嘅，或者佢 motivate 自己嘅就係、即係諗住自己個目標啦。我當 tempo 啦，或者任何啦，或者你想大隻啦，我都要同自己講話，喂，呢一個重量你能夠你做到10下嘅，講大 B，我要做12下，我做到12下咧，我就 tempo，萬事萬靈嘅，每一次我都用呢一個方法嚟去 motivate 我自己又好，motivate 我學生都好，個個都好似食咗春藥咁樣，突然之間上咗身㗎啦，係啊。咁你話即係如果真係有心態，係想大隻、想進步、想即係向你目標即係出發嘅人咧，我相信呢一句嘢係通用，絕對通用，從來都冇出錯過。呢個誒，yes, agree。有咩跟住拉伸，swap 嘅牌，嗯喂，我覺得，我 Well done.